超市。咁巴緊啊！呢條係我哋條街，呢度就係啦。家人都睇下我哋間屋啦，幾大間。呢度得40家人到嘅啫。呢個大門，間大屋啊！我哋架車停喺呢度，個大門。對面呢啲係得2層嘅，每一格窗有兩家人，咁啊呢度有8家人，我哋就係呢個位，呢度2層，地下3層，我哋咧就停喺度。嗱呢個就係門口。呢度咧，我哋嘅車呢度開門，嘟先開到門嘅，咁啊，好似酒店咁樣。呢度咧，呢家係28號，我哋呢度23號，嗰度咧另外一邊擺門入嘅。咁我哋就喺呢個位，好似酒店咁噶。我哋屋企，我哋咧廁所咧就冇窗嘅，長期開門嘅要。停車場啦，琴晚俾你睇過停車場咯。望唔到人哋住嘅嗰個教堂，呢個公園，跟住咧就咁咯。呢個我哋咯，呢全部古老嘢，好靚，幾張凳，4張人哋車埋俾我哋。呢度車場咁樣咯。係咯，房咯，廁所咯，呢個暖氣咯，衣櫃咯，房都大㗎，我大衣櫃啊，條裙啊，準備攞嚟着。好古老嗰啲嘢，大㗎張個房都。